即係個移民。係啦。咁佢哋嗰啲係點啊？佢哋嗰啲，佢嗰啲都係一樣過，都係過呢個移民。係啊。我已經就翻埋嚟啦。有隻，哎呀，鯨魚尾咁樣俾你影下啦。好嗱，就到此一遊啦。打卡，唔驚。喺下灣有你份嘅，我都。到此一遊啊！行下噶啦。有藝術性。係咯。睇晒嗱 Punta Ares 啊，呢度呢個位係咯。呢啲鎮仔就冇啲壓迫感嘅。呢啲好多啲舊嘅即係建築物啊嗰啲咁樣。嗱呢度個喎成2間，即係有2餐我哋2間啦。嗱，我哋9A團啊，呢個9。就係咁樣啦。City Walk 啦，幾十蚊嘅 City Walk 就係咁樣噶啦。淨係冇血廣場同埋咩教堂嘅咩？唔係，仲有後邊有2個博物館同埋1個墓園。哦。古色古香嘅餐廳，開門嘅應該開啦啩，有早餐食㗎啦，巴就冇開。係啊，仲有新嘅。
二個景點啦。呢度對面嗰個呢度又係呢個第三個景點㗎啦，呢個嚇呢個第三個景點啊，係啊，可能4個景點或者5個景點。天主教嘅。其實呢個其實一個可能咧一個家族我買咗呢度，係啊跟住就呢度冧。係啊，掟上去個人哋睇下啦，呢個景點嘅，呢個擺啲公仔喺度咯。呢啲荒廢咗，呢啲我諗好耐，啲後人都14年，呢啲都冇乜人嚟去㗎。係啦，嗱呢啲就新啲咯。係啊係啊。家族咯，呢個2020係啊，咁有家族喺度 keep 住佢嘅，咁樣係有個係啊，啲荒廢下，係啊，你呢啲嗰啲後人都唔知喺邊度啦，係啦，啲後人未打咁多次仗，第一次世界大戰、第二次世界大戰，你都已經走咗好多人啦。係咯，前後都有㗎。唔係我就，只不過可能嗰條路咧太窄啦，知啦。佢中間有啊，中間有條路。即係兩棵之間，即係啲樹之間嗰啲係路嚟嘅。新嘅唔會㗎啦，即係舊呢啲係叫做舊陣時買落嘅人嘅，新
大，係咯，因為要種翻啲樹。係啊，啊，係咯係咯，哦咁樣係咯，大啲嗰度。有後人咯，你嗰啲後人，即係肯過嚟處理咯。我走晒咯，我影翻先嗱，你媽行咗咁多路啊！哇，行到而家，哇，即刻勁啊！今日有運動啦，今日有運動，好。哦，呢度可以咁樣落喎。嗱，呢度翻船就近啲喎。喂，你可以咁樣之字啊！之字咪會冇咁辛苦咯。係啊，你可以嗰邊咁樣咯。係啊，呢度有幾條路嘅。啊，幾條咁樣咯。係啊，哇！不過你行大運啫，你行個之字啫。呢啲係樓梯慢慢落都。去個教堂度啦！哇，今日賺晒啦，真係可能係2個團㗎啦，呢度已經我哋已經去咗，唔止一個㗎啦，唔止一個 city tour 㗎啦。佢上面我望見有燈嗰間啊嘛，佢2樓好似有燈嘅，係啊係啊，有燈嘅。地下嗰度就一路邊就全部冇開啦。即係呢度全片咯。係啦係啦。